可以進入我哋前面個場區仲未進入到已經仲有好多人入緊嚟啦，所以我就特別呼籲各位朋友、各位市民，03年嘅七一大遊行，我哋行到7點幾8點都未離開維園，我哋好希望今日個遊行係好順暢嘅，讓早入嚟維園嘅人可以早啲走，啱唔啱啊？啱！天后嘅朋友，你哋等唔等得啊？等到！唔該晒大家。好，我哋請天后嘅朋友大聲咧一齊嗌口號俾翻我哋維園嘅朋友聽下。好，我相信我哋今日唔係淨係銅鑼灣去到政府總部，我哋可能係北角去到政府總部。我懷疑呢條隊。好，你啊，你。撤回退保方案，撤回退保方案，還我2012雙普選，還我2012雙普選，打倒地產霸權，打倒地產霸權，進入權，下台，進入權，下台。我諗進入權下台，大家好想嗌，不如嗌多幾次好唔好啊？係梗係要啦。好，我哋不如咁樣啦，我哋請維園嘅朋友同我一齊嗌曾蔭權。好，呢個同我一齊下台。好，嗱，你哋嗌曾蔭權啦。好，又可以做手勢，全部都。好，預備，1、2、3，曾蔭權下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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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調轉啊，應該到嗰邊想嗌，喺呢邊想嗌下台啊。係啊，叫曾蔭權個名。我哋唱埋你哋。邊度嘅朋友嗌曾蔭權啊？1、2、3，曾蔭權下台，曾蔭權下台，曾蔭權下台。係我哋歌子第3首歌啊！民主香港。選不放手，傾出愛也要同步走，忘記昨天，漆黑一片，期望明天，香港蛻變。記得飲多啲水啊！亦都係大會嘅呼籲，喺我哋場區嘅兩旁咧，亦都設有救傷站嘅。如果有參與遊行嘅市民係唔舒服嘅話咧，可以去嗰度揾幫手。傾盡我哋，為社會帶來幸福消除悶氣爭鬥，全民直選不放手，傾出愛各界亦同步走，忘記昨天漆黑一片，期望明天香港蛻變。唔係一朝一夕嘅事，唔係靠一個人嘅力量，係靠今日喺呢一度每一個人嘅力量。無論我哋今日到底起嚟，你爭取啲乜嘢，我哋都有同一個目標。我哋希望還我2012雙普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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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打倒地產霸權，打倒地產霸權，打倒地產霸權，打倒地產霸權。嗱，呢首冇人識嘅天后朋友一齊唱好啊！都幾咁大汗好嘢喎，好似我咁撲街。好，我哋要起行啦！我車起行。跟住車出去啦，我哋行咗即係馬睇個前面車我先入去。若有所失的感覺，不知不覺已在心裏過。原來我這一生得希望中愛自由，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會氣了會散，誰人都可以。也會怕有一天只你共我。
7一咧都未試過咁多人啊！希望咧，今日我哋真係能夠發揮人民嘅力量，逼政府撤回替補方案咯！好啦，而家人民力量嘅大 banner 咧已經去到出口㗎啦。咁我哋出到去馬路嘅時候都要重整翻個隊形啊，拉翻好啲，直翻橫翻，排翻嗰個陣勢出嚟先。我哋應該咧係今日遊行以單一單位嚟講咧最人強馬壯嘅一個。直播車咧開始跟住人民力量嘅大 banner 咧，向住維園近天后邊嘅出口咧出發啦。不過我估計咧，去到真正嘅出口咧都仲要成5至10分鐘啊！因為而家係多人多到寸步難行啊！萬幾星士醫生，係啊！今日咧真係天公道做尾啊！因為前幾日都仲係落緊大雨噶嘛，今朝都仲落緊大雨喎。估唔到而家我哋頭上一片青天，證明呢個天都要曾蔭權班子下台，係咪啊？係啊！嗱，今日咧我哋呢架流動直播車咧已經加咗把超大嘅7、8隻嘅太陽傘㗎啦。咁其實咧，除咗我同星士醫生喺車上邊之外咧，車上邊咧仲有我哋嘅紫荊女俠啊！俾啲掌聲嘅紫荊女俠先。嗱，人人都係紫荊俠。我知今日咧支持香港人網嘅朋友咧，好多人都買咗紫荊俠嘅眼罩㗎。咁一陣間出到去咧，如果我哋嘅位置係比較寬敞一啲咧，希望大家可以戴起個眼罩咧，影翻張大合照可以好壯觀。好啊！我哋特登預備咗一個超人嘅面具。星士醫生咧，佢唔單止係預備超人面具，佢除咗超人面具，即係話焗死你啊！真係，仲有超人嘅手套啊！哇，好勁啊！一陣間出到馬路，你哋揾佢慢慢影相啦，可以。我哋 set 咗個景點喺修頓㗎啦，咁只要大家堅持行到去修頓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喺嗰度咧，就有香港人網嘅攤檔同埋有選民力量攤檔，再人民力量攤檔咧，嗰度咧就大集會咧，就可以喺度開一陣 party 喎，係咪啊？紫荊女俠話咧，咁喺修頓嘅街站咧，我哋會有啲意見箱嘅，大家明㗎啦。咁你要放低啲意見咧，就可以同星士超人影相啦。喺度咧，我都多謝大家今日咧咁辛苦。我知道咧支持人民力量同香港人網嘅朋友啦，佢哋12點幾咧已經逼咗入嚟維園，係啊嘅4號球場嗰度啊。咁當其時咧，其他組織咧都仲未出現嘅。咁啊，12點幾到而家咧就嚟4點啦。所以話咧，7一遊行最艱辛嗰段咧，就係由維園出去 Sogo 嗰段係最辛苦啊！我記得每年都係。係啊，其實我不嬲咧都好醒嘅，唔喺維園出發。但係今年咧，因為香港人網同埋人民力量咧，即係個頭陣係威係勢咧，幾大都要入去一齊感受下呢個熱嘅氣氛。我記得咧咁多年咧，我行7一遊行咧就只有一年咧就喺修頓嗰度，即係插隊嘅啫。因為我都好堅持咧，入到嚟維園同大家一齊逼一齊熱，一齊呼吸呢個啲臭汗味啊！情嘅臭汗味啊！係啊，但係咧，如果而家你喺網上聽緊我哋節目嘅話咧，呼籲各位網友而家咧可以去到灣仔地鐵站修頓球場嗰度咧，同我哋會合。但係我諗我哋去到修頓球場都要近5點鐘啦。係啊，好彩咧，雖然咧就叫做見到青天啦，但係個太陽喺邊啊？都唔係算好猛烈啦，嗬。同埋啲風其實吹得好犀利，因為你睇見我哋咧個旗海嗰啲直幡咧就知道。嗱，大會而家播緊呢首咧就係516公投咧，舊年咧
之後咧，周國賢作嘅《好在還有你》，我覺得623、624、625，我哋喺立法會門外咧都唱咗好多次呢一首歌。係啊，完全勾起晒啲回憶啊！想嗰幾日咧，真係大家都懷住一個熱情咧，希望能夠攀倒惡法。我哋今日咧同樣咧係攞翻呢一個熱情嚟到，咁就要反對呢個替補霸王硬上弓。咁我哋人民力量係相信人民嘅，相信人民嘅力量咧，只要匯集咧，一定能夠咧創造奇蹟，連林瑞麟啊、曾蔭權啊都能夠拉晒落台。係啦，咁咧我哋雖然呢個播音系統冇大會噶嘛，大喇叭咁犀利啦，但係我哋一陣間出到去馬路嘅時候咧，就勁過晒好多人噶啦。我哋都準備咗好多歌仔咧，可以同大家唱嘅，包括選民力量即將咧喺7月23號喺柴灣青年廣場咧進行嘅大戰嗰個霸權嘅主題曲咧，一陣間都可以同大家唱。係啊 ，I love you Hong Kong 係啊，咁啊，大家俾啲耐性，忍多陣，希望4點鐘我哋可以見到個門口啦，見到個站口啊！而家都唔敢包我寸步難行啊！佢頭先我哋傾戰術嘅時候，星盛醫生你喺唔喺度啊？哦，我唔喺度喎，有咩戰術啊？嗱，戰術一咧就係、如果一陣間我哋出到馬路，警察叔叔、警察姐姐咧係有啲無理阻撓，截住我哋明明冇車冇城唔俾我哋過咧，我哋就會發出指令，叫大家坐低。呢個好細嘅坐低之後就唔肯行。係經常咧都有。咁啊，毓民話要阿 Sir 跪低，我哋至肯行。好啦，準備啦，大家18銅人外推車，警方開路！警方開路，野路，開路，開路，開路。嗱，你一陣間你唔開路，我出到去就坐低，你就死得㗎啦。開路，開路，開路。嗱，我哋咧人民力量呢架戰車第一個挑戰就係出閘，可能咧會有阿 Sir 阻撓我哋㗎。如果阿 Sir 阻撓我哋，大家包圍住我哋嘅戰車，保護我哋啊！唔好俾阿 Sir 埋嚟我哋呢個戰車嗰度，好唔好？多謝大家，警察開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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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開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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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停，留翻啖氣先，一陣間同佢正面對冚先，不好兜面叫佢。好嚟，我哋人民力量同埋香港人網嗰個 counter，其實咧香港人網咧就準備咗啲香港人網嘅遮俾大家嘅。如果大家仲未有嘅咧，一陣間沿途去到修頓咧都可以攞翻打，放低翻啲意見就得㗎啦。係啦，其實我覺得遮係好有意思嘅，因為撐啊嘛，撐起佢，為自己而撐，為下一個而撐。亦都咧，無論嗰隻天氣幾咁猛烈，落大雨又好，曬太陽都好咧，都一樣頂得住。我哋咧顯示人民力量嘅大會都叫俾啲聲音佢哋聽下。大家上網可以睇㗎，佢嗰個8字眉食屎樣咧，好經典㗎。即係第日咧，阿 Cuson 攞呢個諾貝爾呢個藝術獎咧，都係靠呢幅畫㗎啦。嗱，各位朋友，今日明顯咧，警方玩嘢啊，係咪啊？呢個警務處處長咧，佢又光頭，我又光頭，係嘛？但係人哋光得有人情味㗎嘛。佢嗰個光德咧，似唔似淫賊啊？係嘛？即係所以人咧係有樣睇㗎，啊！即係做一哥做到咁樣咧，淨係識蝦我哋呢啲小市民。香港啲一哥啊，退休之後咧，退休前就做一哥，耀武揚威。幾個一哥退休之後啊，都係幫啲大財團、幫啲地產霸權做看門狗㗎咋。嗱，所以我
呼望啲警務人員，千祈唔好學你啲一哥，做警務人員係咪都有男子漢啊？所以我哋為嗰啲有男子漢嘅警務人員鼓掌。我哋為嗰啲退休之後淨係識幫啲大財團、幫啲地產佬做看門狗嘅，叫佢下台！下台！嗱，所以各位朋友，我哋分清咗直我矛盾㗎，係嘛？好嘅警務人員，我哋唔會為難；嗰啲淨係識恃勢凌弱，淨係識幫啲大財團喺度揾水嘅，欺壓啲小市民嘅，我哋就叫佢躝屍趌路，好唔好？叫佢仆街！好，我哋上到喺政府總部，我哋就去禮賓府，叫呢個曾蔭權仆街，好唔好？
吔屎大聲過下台喎，咪有理由㗎。我都話林公公係高官吔屎冠軍。網上投票，網上一面倒咧，林公公吔屎嘅樣係最多嘅。嗱，大家睇陣間國際路透社做訪問，大家揮動呢個旗幟。時候，大家就要和平散去，留翻啲年青力壯，好似黃毓民呢啲咁樣，就喺現場嗰啲年青力壯嘅朋友，年青力壯嘅朋友，請你今晚留喺現場，我哋要要求政府撤回呢個惡法，但係我哋希望嗰啲帶住小朋友嘅，或者啲長者行到去皇后大道中接近政府總部嘅時候，大家就要散去，安全第一。各位，我係毓民，今日遊行嘅主題係反對呢個惡法，特區政府要剝奪我哋嘅投票權，因為黃毓民搞5區公投，佢話要制裁我哋
咁你咪制裁我咯。你做咩搞嗰啲投票俾白韻琴嘅人啫？係咪？所以你可以制裁我，但係你唔可以剝奪嗰啲反對我嘅人嘅投票權啊嘛？係咪？各位，民建聯支持政改方案，支持呢個剝奪我哋投票權嘅呢個替補方案，但係佢又參加選舉喎。喂，你去參加選舉叫人投票俾你，但係呢，你就支持廢除投票權嘅法案，咁你民建聯係咪最無恥啊？你廢除我哋投票嘅權利，就叫人投票俾你，係咪無恥啊？民建聯最無恥。民主黨話佢反對替補方案，不過佢唔肯辭職，佢又唔修訂，佢話又不發言，佢又不辭職、不修訂、不發言。點解你唔不做人啊？我哋要求泛民主派集體辭職抗議惡法，好唔好？泛民總辭，抗議惡法。泛民總辭，抗議惡法。泛民總辭，抗議惡法。民建聯最無恥，民建聯最無恥，民主黨更無恥，民主黨更無恥。正話民主黨嘅正副主席唔跟佢自己嘅大隊行，混喺人群之中走咗。劉慧卿同何俊仁，佢唔知驚乜，混喺個人堆度，唰一聲咁走咗去喎，喺呢度，係嘛？各位，民建聯支持呢一個替補方案，剝奪我哋嘅投票權，我哋係唔會投票俾佢，啱唔啱啊？所以民建聯最無恥，曾蔭權下台。曾蔭權，曾蔭權，曾蔭權，林公公，食屎啊！俾張相睇下你。林公公，林公公，我琴日喺立法會對住阿曾鈺成，對住阿林公公。我話咧林公公食屎，結果曾鈺成就冇阻止我，咁我喺度諗，原來曾鈺成個心都好想林公公食屎。林公公，曾蔭權，曾蔭權，林公公，曾偉雄，曾偉雄，知唔知邊個係曾偉雄啊？我哋嘅終點並唔係政府總部，我
我哋今日出嚟遊行嘅終點係要政府收回惡法，還我選舉權，收回替補機制，係咪？如果冇辦法令到政府收回惡法，林瑞麟唔會因為佢漠視民意、蒙羞國際而引咎辭職的話，我哋係唔會散佢嘅，係咪啊？林瑞麟下台！好明顯，民意都係要求再嗌多次林瑞麟食屎啊！好，一齊！林瑞麟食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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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證明咗林瑞麟食屎係經過公眾諮詢嘅。最起碼我哋有諮詢成分啦，係咪啊？我哋點解會淪落到咁嘅地步？我哋爭取雙普選爭取咗10幾日，今時今日竟然嚴重開倒車，只係最基本嘅選舉權，竟然都要我哋出嚟行俾佢睇，話俾佢聽我哋唔支持嘅。連大律師公會都4度發聲明，話俾佢聽呢個惡法係違憲。一班年輕學者聯署發表聲明，認為呢個惡法根本就係違反咗知識社會嘅基礎。呢個咁反智嘅社會，咁反智嘅官員，竟然號稱自己已經手握民意。我哋話俾佢聽，民意到底喺邊度係咪？還我選舉權！還我選舉權！林瑞麟下台！林瑞麟下台！還我選舉權！還我選舉權！林公公食屎！林公公食屎！還我選舉權！還我選舉權！林瑞麟下台！林瑞麟下台！還我選舉權！還我選舉權！林公公食屎！林公公食屎！好明顯，從大家聲調，大家比起選舉權更關心嘅係林瑞麟食幾多屎係咪？呢個咁嘅政府，03年幾十萬人都唔怕，繼續咁多年嚟用一啲低能嘅法律、低能嘅修改，去限制我哋香港人縮窄言論自由、縮窄我哋生存空間。我哋今日一定要堅持到底，唔好咁容易放過呢一個機會。今日係我哋香港人關鍵改變我哋歷史嘅一次重要機會，我哋一定要堅持到底，顯示我哋嘅人民力量，堅持到底，堅持到底。所以今日我哋唔係行去政府總部行完就算，今日遊行呢個活動嘅終點係要得到政府嘅對話，要政府跪低，係咪？跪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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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要明白，我哋今日已經有超過20萬人出嚟遊行，要政府跪低，係完全唔係一件困難嘅事嚟㗎。呢個政府，佢哋係習慣咗跪㗎嘛，佢哋不嬲都中意向北方跪拜㗎啦。尤其是林瑞麟，你作為一個宦官，跪低就係你日常工作嚟㗎，係咪？今日面對咗我哋人民，面對住超過20萬願意親身出嚟上街表態嘅人民，邊度你唔跪啊？係咪？佢唔識跪，人民就教識佢跪，同佢上堂。一個官員可以講嘢完全唔顧邏輯，做事完全唔理民意，我哋好有理由相信佢係冇腦嘅，而且佢有特殊嘅嗜好。
現象誕生，地產霸權秀，僭建邪惡面，偽民主分裂派，愛國洗腦攻勢，超級功能組別假普選方案通過，奪港人選舉權惡法無須諮詢，23條將硬你走，誓將全立。香港人終於忍無可忍，7月1號全民變身正義戰士，齊齊上街為公義發聲。7·1大遊行，人網將會沿途直播。我哋需要你嘅報料支持，歡迎網友隨時致電人網熱線28927899，報道遊行現場情況及突發消息。7·1動起來，人人都係紫荊藍。香港人網敢講至好聽。小喇叭聯盟啊，你哋推埋個琴出嚟係嘛？而家先過嚟。有咩表演啊？快啲開啊！我睇嘢。真係遊行去播放一個喪曲俾林瑞麟咧，我哋要大家喺度一齊向林瑞麟3分鐘好，準備1、2、3。林瑞麟。林瑞麟，林瑞麟，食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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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睇一睇先，麻煩呢兩個位幫我拍開架戰車過嚟一陣先咯。好，記者朋友，唔該晒。我哋一路喺度嗌人食屎，完全就唔知沿途嘅狀況。沿途點樣啊？講嚟聽下。沿途咧，其實咧就我哋一路行咧，而家幾多點啊？7點啦，係咪啊？我哋出發嗰陣時4點零啊，我哋用3個鐘頭啊，嚟到嚟呢度喎。我想問一樣嘢，警方係咪多次截斷呢條路？咁我哋亦都呢個戰車咧為首咧，多次同警方對話嘅。咁呢警方咧，最後咧都係報以微笑嘅。即係好似林瑞麟嗰種微笑係咪？係咪一種宦官嘅微笑？你話係咪？咁冇辦法啦，我哋唯有好多啲錢請埋你食啦。阿姐咪上咗嚟阿蕭，好，香港人我CEO。哇！今日非常之感動，我記得咧舊年我哋同林宇陽同星士醫生初次第一次合作，喺修頓呢個街站嗰度去嗌咪師傅民主黨，有冇人舊年喺度啊？有。記唔記得我哋舊年嗌嗰4句口號啊？我係投句，你哋嗌美嘅練習呀，好唔好啊？好。堅定可信民主黨，關鍵時候賣香港，取民主20年，一鋪建造民建聯。我哋頭先行過嘅時候，去到民主黨嘅街站咧，都有繼續嗌呢句口號嘅。呢位民主黨大軍經過咗我哋呢度未啊，黃生？梗係經過咗啦，經過嚟嘅。
唔係因為民主黨嗰條咧，基本上就唔係大隊嚟嘅。嗰條係蛇仔嚟嘅，嗰條係蟲嚟嘅。係呢啲啱過我哋都唔係好覺。誒，同呢兩句，都未鬧完佢就已經冇咗啦啲人。因為喺人哋所有嘅民主派所謂，都有啲頭面人物喺街站咧幫手嗌咪籌款嘅。但係我哋經過民主黨嘅街站咧，係冇一個立法會議員咁企出嚟嗌咪同我哋啲人民爭到數啊！民主黨你收皮啦！民主黨你收皮啊！但我都非常之感動，因為呢度嘅人咧，比我哋舊年咧係多咗好多倍啊！嗱，我哋雖然民主黨唔喺我哋面前，我哋吊龍，跟住放翻上去佢哋 Facebook 好冇？哇！我企上嚟呢度見到就真係壯觀啊！真係好一生難忘嘅景象啊！警察有冇阻攔你嘅？放心，警察有同我哋做過一啲串呢個動作，因為之前咧大家啱啱嚟到唔知道，因為咧我哋嘅大隊喺度等咗好耐，希望收集翻成條隊，咁樣咧多到呢個咩地步咧？就係咧基本上咧係要好克制、好有耐性先可以放到其他遊行人士行。然之後警方咧係曾經嘗試過想要調派大量嘅人手嚟到呢一度，因為我哋呢度實在太多人啦。清場都問住佢。你係咪想我哋喺度留守唔去政府咁講㗎？我話想喺呢度留嘅，因為呢度有廁所嘛。但係咧，因為大舊咧，佢哋嘅大隊咧就行咗上去，而家就去咗政府總部，悶死佢。然之後咧，跟住咧，佢哋就想運尾十，就回馬槍就去呢個禮賓府。咁所以咧，大家配合下。但我覺得無論如何，我哋喺度玩一陣先啦。好，嗱，頭先嗰4句你哋記得，我就細細聲，你哋大大聲喎嚇。堅定可信民主黨，堅定可信為香港，爭取民主20年，一鋪變咗民建聯，興本佳人，開河作賊。識喎，呢個冇夾過喎。好嘢，俾啲掌聲自己。好，我哋一條氣連續嗌3次，好嘛？好。堅定可信民主黨，關鍵時候為香港，爭取民主20年，一鋪變咗民建聯。佢話堅定可信民主黨，關鍵時候為香港。佢話爭取民主20年，一鋪變咗民建聯。最大嘅聲音唔該，堅定可信民主黨，關鍵時候為香港，爭取民主20年，一鋪變咗民建聯。大家今日喺度嗌完，唔好唔記得，到11月區議會選舉我哋要乜嘢？票大票上。到出年立法會選舉我哋要乜嘢？票大票上。多謝大家。我唔使講啊，袁圖已經講好多㗎啦。咁啊，好多謝你哋喺呢度咧勞苦功高啊嚇。咁我諗咧，大家稍事休息，如果要去洗手間，嗱聲去買啲涼水，然後咧我哋咧齊殺上政府總部，將佢軍好嘛？好，如果將軍話，嗱各位，因為咧我哋咧之前咧就俾呢個咁樣嘅差佬咧截斷咗好多條隊，咁樣咧其實而家後邊咧仲有個龍尾咧就係鬱文佢哋要上緊嚟嘅，咁不如橫掂都係啦，大家喺度玩一陣先，等埋個龍尾上嚟先好嘛？有。即係7日。好啦，我哋教字先。慶姐7有7個小矮人，慶姐7有7個仆街人。
嘅助選人，咁11月我哋就可以票債票償。好，而家咧我哋咧繼續為關注咧替補方案，我哋咧係會要求民主黨為首，我哋搞總辭，唯有呢樣嘢咧先至能夠咧阻延惡法上場嘅。所以我都會希望大家喺以後咧，我哋咧繼續人民力量會有好多行動，咁都要出嚟去挺身而出咧，去將呢一個惡法咧點樣都係要破停佢嘅，好唔好啊？好，俾啲掌聲大家自己。好啦，就住阿星先生講咧，我哋大把機會同民主黨點解？因為陣間原來仲有白鴿嗰個隊伍嚟緊嘅，我哋白鴿黨之後就係我哋人民力量，仲有一票隊嚟緊嘅，所以我哋慢慢等，九排唱，九排問佢同佢講，問候佢。各位，啱啱睇到條新聞，首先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我哋今日嘅遊行人數已經超過咗20萬。係喺2個鐘頭之前超過咗20萬，而家我根本就唔知有幾多萬。民意係已經好明顯、好清晰，而政府啱啱喺發布咗新聞，佢回應咗今日嘅7·1遊行。特區政府表示，佢尊重市民遊行同埋發表意見嘅權利，但係至於立法會議席遞補機制嘅法案，係要用嚟堵塞補選機制嘅漏洞。嗰條契弟話，基本法同埋香港人權法案都沒有要求立法機關嘅議席空缺必須由補選填補。你收唔收過我哋回應？我哋今日係咪出嚟行完就算啦？如果佢唔即刻收翻呢個替補機制，我哋走唔走？今日我哋一定要爭取到實質嘅群眾運動成果題。所以，我哋再一次同佢死過，回應翻佢，回應俾你，還我選舉權，還我選舉權，林瑞麟下台，林瑞麟下台，收回替補機制，收回替補機制，林公公食屎，林公公食屎，還我選舉權，還我選舉權，林瑞麟下台，林瑞麟下台，收回替補機制，收回替補機制，林公公食屎。留翻少少俾人行先，各位，嚟嚟嚇，各位，係行翻住先啦。各位，我哋喺呢度等多一陣，好唔好？咁所以等多陣咧，因為我哋人數眾多，麻煩大家接近個台多啲，近翻條路俾繼續遊行嘅人士。當然，繼續遊行嘅人士，如果你唔想行完就算，歡迎你加我哋。因為我哋今日嘅終點唔係政府總部，我哋今日嘅終點係要政府跪低，政府跪低，政府跪低，政府跪低。好啦，而家我哋等緊人民力量嘅綠地嚟緊啦，咁我哋咧頭先我哋行就練習咗啲政府同官員嘅下場㗎嘛，你記唔記得？記得嗰啲咧就大聲答下我喎，我逐個練下。咦，民主黨嚟緊啊！佢唔好用啊！佢要過對面行喎，過對面其實有得行喎應該。各位，我再一次呼籲大家，因為我哋好多人，所以咧希望騰空個通道俾其他遊行人士經過。但係當經過嘅係民主黨嘅時候，你哋之後決定點做啦？大家睇下民主黨咧，啱啱經過咗呢個灣仔地鐵站嗰條天橋啊，佢哋咧就都有20-30支旗嘅。哇，咁多啊！太多啊！
哋爭取緊最基本嘅嘢，我哋爭取緊我哋最基本嘅選舉權。民主黨作為香港民主運動嘅圖騰，爭取咗我哋香港民主幾十年，爭取要求雙普選，我哋有啲咩啊？今時今日連最基本嘅選舉權都俾人剝奪，如果民主黨呢個時候仲唔行出嚟同政府死過，你仲叫乜嘢民主黨啊？如果要留低陪我哋嘅，褪埋啲少少我哋個台，留翻多幾尺位咧，俾啲繼續向前行嘅遊行人士經過。先咧，保疫賽人，跟住係公民黨嚟緊嘅係嘛？公民黨作為香港政黨入邊最專業嘅象徵，最多律師團體參與嘅一個政黨，面對呢個侵害香港憲法精神嘅一個惡法，公民黨係咪應該企出嚟帶頭去反對呢個惡法啊？頭先咧，我行過陳淑莊嘅街站咧，就問過佢㗎啦。我哋不斷喺度拉布、拉布、拉布。阿 Tanya 嘅回應咧就係佢係唔會拉布嘅。不過佢會問清問楚，準備一大堆問題問政府。佢死都唔可以拉布，但係佢會做拉布嘅嘢。大家都知道，佢都係跟啲大姐大佬嘅啫。好，我最中意啲捉字蝨嘅律師啊！民主黨之前就話咩不修訂不發言，但係何俊仁後尾都講咗喎，佢話關鍵時候會發言喎，咁你有幾歡迎佢咧？佢關鍵時候。收回呢個侵害香港人嘅睇保機制係咪？我哋俾啲歡呼聲，俾公民黨。哇！睇到原來我哋人民力量嘅尾旗咧，仲喺公民黨後邊再後邊嗰度啊！係啦，公民黨行完之後咧，毓民嘅龍尾大隊就會嚟到㗎啦。咁到時咧，如果其實我哋喺度唔走㗎啦呢度，呢有廁所有老闆，對面仲有嘅之後，咁你唔收緊流手啊？我淨係叫個廁所啫，我哋你啲唔要啦，球場嗰啲還翻俾政府。各位，面對我哋咁龐大嘅人民嘅力量，我哋已經有超過20幾萬人出嚟遊行。政府呢條契弟仲夠膽咁樣嚟回應我哋嘅遊行，你話俾我哋聽，呢個政府係咪想同我哋死過？我要話俾林瑞麟知，如果而家仲係咁嘅嘴臉，到佢就算辭職嘅都放過佢係。佢要移民先得啊！而家我哋不斷咁呼籲，俾屎佢食，俾佢做翻隻食屎狗。如果佢今日唔跪低，我哋要連屎都冇得食啊！食翻自己屎啊！民主黨度雖然咧，公民黨嘅隊伍入邊咧有2支民主黨嘅旗，但我哋假設呢個係公民黨嘅大隊先啦，好嘛？到民主黨嗰支旗嚟到嘅時候，大家再決定點做啦。但我哋起碼俾啲掌聲公民黨先。有民主女神棍嘅人，高舉。你將聽出佢好優質，因佢有心揾你問。佢話怕吹口，但又愛反口。
手臂聯地成軍。無論係曾蔭權啦、林瑞麟啦、林鄭月娥啦，同埋民主黨都係有權可以食屎。
而大眾已經係同意咗，係俾書佢哋食㗎啦。喂，講下，又唱歌又盛，人民力量嘅龍尾好似嚟到啦，係嘛？喂，好啦，人民力量嘅朋友嚟到咧，我哋可以褪翻鬆啲啊！無論如何都慢住啦，呢下先幾好啊，大佬！慢慢褪過去嗰邊欄杆，一陣間先。
咁梗係有個狀況。今日我哋好明顯出嚟係要話俾政府聽，佢係冇辦法亦都冇權去強姦我哋嘅民意。今日喺3個鐘頭之前，我哋嘅遊行人數已經超過咗20萬。單單係呢度，以我咁高學歷嘅目測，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呢度已經有1萬人喺度啦。喺咁強烈嘅民意表達之下，政府啱啱竟然夠膽出咗一個通告，佢話佢見到我哋人民有示威表達意見嘅權利，但係佢堅持唔回收呢個提報機制。你哋心唔心啊？唔心！曾蔭權、林瑞麟，你真係想回應我哋市民嘅聲音？你夠膽？你落嚟呢度回應俾我睇一啖！對話！其實阿黃 Sir，我就睇咧，其實男人多喎。咁咧，其實而家都7、8點喎，我哋咧，其實大家不妨咧打電話叫你老婆帶啲嘢食嚟喎。咁到時我哋變咗2萬人㗎喎。仲有其他親朋戚友啦，唔單止老婆啦，即係你如果除咗老婆之外，仲有另一房嘅話，都叫埋嚟啊！大耳當前啊，你老婆都唔介意啊，係咪啊？姓氏醫生你叫一啖嘅。我就係諗住叫佢叫話皇后之外，仲有啲妃嬪啊嘛。我老婆喺度啦，我老婆喺入邊啊。唔好啦，求高求低啊！出世！各位，在大聲表達出你嘅訴求，我哋希望林瑞麟呢隻畜生，佢做乜嘢啊？林瑞麟，食屎後下台！林瑞麟，林瑞麟，林瑞麟，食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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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諗佢屋企都聽到啦，係嘛？鬼中音樂喎！嗌咗成日喎，我哋有好廣泛嘅諮詢，要求佢可以食屎同埋落頭喎。一嚿大仔食晒啦！咦，警察朋友，你哋成隊入嚟係咪想參與呢個示威啊？警察廣場，收尾，唔好出場，我哋會好過。我都聽唔到你講咩，你咪講乜嘢啊？企過嚟人民呢一邊啦，警察先生。嗱，警察嘅朋友，因為咧我哋人數都眾多，所以咧為咗安全起見，你哋有任何舉動咧，希望你可以知會我哋，你想進行任何動作，因為咧我哋而家咧。我已經見到警方喺度攔整啦。其實我哋諗住等埋毓民行上嚟嘅啫，而家你唔俾我哋行係嘛？係啊！你問我哋大家知唔知橙色帶同嗰啲藍白警戒線係咪一樣㗎？點解唔同㗎？橙色好似係升級咗喎。唔係啩？成啊，細佬，你咁嘅包圍啊，細佬，我夠錢啦！
嘅對面，佢只不過執行你嘅工作。如果你想參與我哋嘅行動，我哋絕對歡迎嘅，係咪啊？係啊！我都知道你都想東京食屎係嘛？警察嘅朋友，我哋一齊嗌有冇啊？東京！東京！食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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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見到有位警員面露微笑話，佢係一位好警察嚟嘅。喂，嗰邊都好多警察嚟，大家招呼下佢先。喂，我哋可唔可以向警方查詢下，究竟佢哋想做乜嘢啊？喂，係啊，唔好喺度搞小動作。你警察，你派個手嚟同我哋傾嘅，同佢對話嘅，只要派個有翻咁上下職級嘅指揮官就得啦，唔好揾啲散仔嚟，我哋無謂糟質散仔。警察嘅朋友，我哋要求對話，對話。佢哋似乎冇乜興趣喎。橋上面有好多警察，佢哋果然係希望嘗試用100人包圍我哋1萬人㗎喎。勇氣可嘉啊！出晒全港島嚟一份。嗱，如果想繼續向前行嘅朋友咧，我哋都有條路留翻俾大家向前行嘅。但係如果想繼續喺度參與我哋人民力量，等埋毓民嚟嘅，我哋都無任歡迎嘅。毓民嚟到啦，毓民上台。點知會你花開啊！我哋成萬人喺度，林瑞麟個菊花都開啦！今晚我哋要上禮賓府。我哋唔係立手嘅，政府總部佢可能8點鐘就閂閘㗎啦，所以我哋希望人民力量嘅同志，嗱，除咗啲長者、婦孺、小朋友，嗰啲年青力壯，好似黃毓民咁嗰啲，一陣間咧就大嚿做總指揮。嗱，而家我哋距離嗰度仲有一段路嘅，大家淨係睇我哋人民力量喺呢度嘅氣勢，佢都要賴尿啊！俾大家聽，法不自重。如果你得100幾十人，或者幾廿個，佢就抬你，跟住揾啲豬籠車塞住你，你就算咬我唔擔保。48小時放人，咁咪掟你落啲警車度，見冇乜人咪放人咯。我哋如果好似而家咁樣咁多人，佢點樣抬啊？撤回替補方案，撤回替補方案，曾蔭權下台，曾蔭權下台，還我2012雙普選，還我2012雙普選，林公公食屎。
就上去政府總部，我哋暫時喺呢度好冇？到行得嘅時候，我哋一齊行。今日係我哋人民力量展示我哋嘅能量嘅時候，啱唔啱？各位，而家立法會大約有25個議員會投反對票，但係仲有5件，我哋希望葉劉淑儀度今是而作非，反對呢個替補方案，否則嘅話，2011、2012佢唔使選。天下間會唔會有啲咁嘅邏輯咧？各位朋友，我哋要去投票，跟住你民建聯支持剝奪我哋投票權嘅替補方案，跟住你叫我投俾你，我係咪腦袋有問題啊？民建聯最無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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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攰唔攰啊？你哋唔攰，我哋繼續喺度好唔好啊？嗱，我哋呢度如果有啲長者或者有啲小朋友，我希望佢哋離開呢個現場，因為安全第一。但係我哋嗰啲青壯之士，全部留低好冇？嗱，一陣間如果行得嘅時候，我哋就行，跟住我哋就上禮賓府，塞爆嗰條花園度，叫曾蔭權出嚟，對話，然後下台，下台，然後仆街，曾蔭權你仆街。好，大家回氣，唔舒服嘅可以話俾我聽下，我哋有醫療物資㗎。各位，可能有朋友啱啱嚟到，未知道個事態。就住呢個替補機制，我哋今日充分咁樣顯示咗我哋嘅民意，我哋對呢個替補惡法究竟有乜嘢表態，我哋已經表咗態啦。我哋要超過20萬人嘅人數，話俾佢聽，我哋絕對要求我哋即刻收回惡法，但係呢個政府已經就呢個遊行作出咗回應，佢竟然話俾我哋聽，佢堅持唔會收回呢個惡法，你哋接唔接受？唔接受。今日我哋就要用人民力量話俾你聽，民意係唔可以咁樣任意俾你強姦人啊！林瑞麟，你任意去揾一啲數據，嘗試就去代表全民。強姦我哋嘅民意，大家都知道，人人妻女，妻女亦會被人淫。你既然夠膽嚟強姦我哋，你就預咗你個菊花會開啦，係嘛？呢個責任我哋交俾死線醫生好冇？我接咗啦。交睇到。今日得唔到成果，我哋絕對唔會離開。警察嘅行動都好用㗎，佢後邊都行到。我哋呢度塞住佢行到㗎，咪因為佢一陣間會截斷我哋㗎嘛。嗱，各位，而家我哋咧就唔行得，所以我哋都要喺呢度。我哋睇下佢點。嗱，我哋會同佢傾，你俾我行，我哋一路行到去呢個中環。如果上唔到禮賓府，我哋坐晒喺皇后大道中嗰個。坐埋對面，死啊佢！聽日雖然係假期，我哋都陪佢。OK？ 好。嗱，我哋而家大家唔使驚，我哋喺度，我哋而家暫時都仲要喺度，因為佢而家係打算截我哋啲人嘅。OK？我哋大家咧，一陣間咧，如果必要時佢埋嚟，我哋就手牽手。OK？大家後邊嗰啲遊行嘅隊伍，佢要行嘅，我哋俾佢行，係嘛？佢啲差人開條路俾佢行啦，我哋呢度行。係啊，開嗰條行車線，佢哋咪行得好舒服咯。使咩喺度逼埋嚟呢條行車線裏面啫？遊行嘅朋友唔好意思，因為警方嘅阻撓搞到你哋嘅通道變得咁狹窄。如果你哋希望今日唔係行完就算，呢個運動爭取到實質成果，要求政府收回替補機制，你可以留低加入我哋。留低。同埋，如果一陣間真係有乜事被沖散嘅話，我哋一齊各自散步到禮賓府咪得咯。我哋記得以禮賓府為先生，我哋成萬人啊，佢沖散搖籃啊！咁都唔使諗，大家冷靜喺度，唔好同警方有任何身體嘅接觸。你哋大家睇下身邊，你哋自己有幾多人？嗱，我話俾大家聽，如果你俾佢沖散咗，我哋好不容易將人民力量喺呢度重組，而家有成萬人喺度，唔好俾佢沖散，得唔得？你一俾佢沖散，今
個幾廿人，到凌晨2點鐘就俾人全部抬走。今日佢除咗用水炮，佢係冇辦法抬我哋走啦，係。我哋嘅要求好清晰，再大聲話一次俾你聽好唔好？還我水軍權，還我水軍權，林水輪下台，林水輪下台，收回替補機制，收回替補機制，林公公食屎，林公公食屎，還我水軍權，還我水軍權，林水輪下台，林水輪下台，收回替補機制，收回替補機制，林公公食屎，林公公食屎。林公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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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曾蔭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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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特區政府，你要回應我哋人民嘅訴求。喂，你夠膽落嚟呢度回應啊！喂，我不知不覺啊，見到條防線企咗好多噃。警方。警察嘅朋友，我希望你哋守秩序，好唔好？你哋冷靜啲，好唔好？你哋理性啲，好唔好？台灣嘅朋友，噴過去同啲警察一對一啦！嗱，各位朋友你小心，唔好同警方有身體嘅碰撞。舉相機影低佢哋嘅舉動，同埋警察，唔該你哋計下數。你睇下我哋有幾多人？你想逼到我哋幾埋啊？官逼民反，官逼民反，官逼民反。大家，我哋咧好難得先結集到超過1萬人喺呢度嘅嗱，咁樣呢一個係香港嘅時刻，係我哋嘅時刻嚟嘅。我想話俾大家知，又或者你哋身邊見到一啲記者嘅朋友，佢可能想影一張相去交差嘅。如果附近有記者嘅朋友咧，你可以嚟到呢邊我哋俾你上嚟影一張相 ，OK？影一張相，我哋話俾你知，人民力量有幾犀利係咪啊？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個電話，差不多每個人等於有一個手機，每個人有一個相機。我哋唔使同警察發生任何嘅肢體衝突，亦都千祈唔好有咩事有咩挑釁，我哋影低佢。一方有事八方支持，一個人俾人搞，我哋10幾個相機對住佢好唔好？我哋繼續呼籲行過嘅朋友，我哋係人民力量，我哋咧將會繼續集結，無論喺收品又或者直上去奔赴，所以希望遊行嘅朋友唔好諗住行到中環就算，然後喺呢度咧參加我哋，讓到人民力量真真正正遍地開花，同林世倫茉莉花開佢，好唔好？各位朋友。嗱，而家警方咧嗰條包圍線咧越嚟越窄，我哋唔知佢準備有啲咩舉動，咁亦都唔知佢有冇喺度拍照啊，或者做任何舉動啊。希望咧砌我哋任何生豬肉。咁我而家好不安，希望大家有戴面具嚟嘅，不如而家戴起個面具啦，好嘛？如果冇面具可以埋嚟睇位，戴帽都得，有面具戴面具，有帽戴帽。今日好開心。因為我哋氣勢如虹，特區政府日暴圖窮就嚟撲街，今日一定要佢交代，一定要佢撤回方案，否則我哋誓不罷休。警察先生，你唔好阻住嗰啲想加入我哋嘅朋友入嚟，因為你既然劃咗呢個區係示威區嘅話，咁想留咗示威嘅朋友就應該有權入嚟。好，我將戴面具嗰條友講嘅嘢再講一次。警察嘅朋友，麻煩你開放俾我哋想入嚟嘅市民入嚟參與我哋。因為你既然劃咗呢個區係我哋集會嘅區，我哋有權喺呢度集會係咪？歡迎各位，如果你哋唔想今日行完就算，咁啊想戴面具啊？成果要求政府收回體育經濟，請你哋入嚟同我哋一齊。